所以瑪竇25章好清楚講，天主係點樣審判嘅呢？天主審判唔係睇下我哋犯咗啲咩罪，有冇守十戒，熱唔熱心，念咗幾多經，望咗幾多彌撒，冇啊，完全冇。瑪竇好清楚將耶穌嘅教導、審判嘅光景講得一清二楚，就係一個三角關係，天主、你同其他人。喺呢個三角關係入邊，我哋點樣去實踐嗰份愛，真心用心去愛。當我哋見到嘅時候，我哋有冇去做？我哋唔係見咗就算數，或者話唔關我事。所以審判嘅標準或者量度，唔係做得多做得少，而係要從心裏出發。你心入邊有幾多愛？呢個就係嗰個審判最後嘅結果。